Hello，大家好。一個 video 咧就會講一講點樣 prove 到 angle at centre twice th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嘅。咁我哋開始之前咧，我哋要了解下乜嘢叫做 angle at centre。其實 angle at centre 顧名思義咧就係個 angle 喺個 centre 嗰度。咁我哋通常咧用個 O 或者 G 嚟表示係個 centre 嘅。咁呢個就 angle at centre 其實代表個 Y 啦，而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咧就係 X 啊。總之你掂到呢個 circumference 嘅角度咧，大家都係同一個 B 同埋個 C 嘅點去連成咗嘅。我哋點樣去 prove 佢咧？咁我哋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就首先要確定一條線啦，就由 A 去到 O 就會伸延一條線出嚟嘅。咁伸延咗之後咧，其實有啲角度咧，或者有啲 information 咧，你係會知道嘅。例如你會知道 OA 其實會同呢個 OB 係一樣啦，因為佢係一個 radius 嚟㗎啦。呢個係一個 hidden 嘅 information 咧，經常性都係需要用到嘅。咁另外啦 ，OC 亦都係啦，咁 OC 亦都可以睇翻呢一個亦都係一樣嘅。所以 AO、OC 同埋 OB 咧，三個佢哋嘅都係一個 radius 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又再加多少少角落去啦。如果咧 say 呢一個細細地嘅角咧，我哋稱之為 A 嘅話咧，其實你都會知道有一個同佢一模一樣嘅喎。咁我嘗試寫出嚟啦。其實 OA 等於 OB 啦，呢個可以你當係 given 又好，或者係個 radius 都好啦。咁你會知道咧 angle OAB 其實係等同於 angle ABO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， 即係話依隻角都係等於 A 啦。好啦，我哋 consider 呢個正中即係右左邊呢個三角形先，淨係呢個 triangle OAB。如果淨係睇依個三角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仲有多一個 information， 你係會知道依隻角係幾多嘅。用 exterior angle 去做，咁其實依隻角咧，你會知道係 2A。OK， 好啦，同樣地我哋又做埋另一邊咯喎。另一邊我哋俾個 angle B 佢啦，呢個細細啲嘅角。咁即係換言之 ，X 咧係等同於 A 加 B 啦。咁好啦，又用翻同樣嘅技巧啦 ，OA、OC 都係佢嘅 radius， 咁所以咧呢一隻角都係 B。又用翻同樣技巧 ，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， 呢個係 2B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做咗個 proof 㗎啦。點樣做咗個 proof 咧？其實 X 咧，我哋咁樣叻咗做 A 加 B 啦。而 2Y 咧，我哋都可以推論到咧，其實係 2A 加 2B。咁換言之咧，唔係 2Y， 應該係 Y， 其實係等於 2A 加 2B。咁我哋咧可以做一個 conclusion 咧，就係 Y 係等於 2X 㗎啦。咁呢個就係所謂嘅 angle at centre twice the angle at circumference。